有幾條啦，大佬啊！我起嚟啦！哇，就〜 睇到幾勁㗎咋？勁啊！你又成日滴雞，哇！社交揾你啊！呢個加油！好，成支軍隊咁啊！上呢邊，哇！真係大平台啊！呢個咩牌啊？呢個叫做 OK，揾定個靚位踎定先。咩牌啊？呢個叫4個人上。喺度學瞓覺佢，哦，乜魚都有，石蟹、泥鯭、雞魚、鯽魚，都係要缸，5分4格。哇！哇喂，呢個落樓梯屌，仆街冇樓梯。咩嚟㗎呢個？大泥鯭嚟啊！哇係喎係喎，好有力喎，幾足輕。哇！你哇，有冇樓梯啊？你幫我睇住啲竿先啊！我俾佢掹咗出去喎。嚇？得唔得啊？跑水啊！係啊！屌你釣魚都唔開藍皮咁得鳩魚嘅？誒小丁啊！鬆！哇！斤幾重嘅泥鯭？呢條好嘢喎，堅好嘢喎，斤重都有啊！咩啊？教捉起呢條泥鯭係嘛？咁大柄好力嘅喎啲泥鯭。我全鈎幾多隻鈎嘅？3隻定2隻㗎？ 3隻。係咪咁嚴重啊，葉師傅？哇！呢個咩嚟㗎喎？巴泥鯭嚟㗎喎！哇！呢條好嘢嚟㗎喎！星點臭肚係咪？我真係蝕底啲釣呢啲啦，哇！呢條花鯭，哇！又係星點啊！哇！咩事啊？打嘢嚟喎，屌鳩佢！發生咩事啊？
有啲力水喎。撈機啊！撈機！撈機！撈機！哇！泥鯭嚟㗎，我哋升點添。唔使啦，算啦嚇。串鈎着數啲。哇，翻嚟喎！喂，嗱，譬如呢個要啊，幫我唔該。唔係啊，單鈎咋？我串鈎啲鈎好大㗎，我費事啊，4號鈎嚟嘅。嚇人！因為我4號鈎大得滯啊，我驚佢食唔入口啊！好臭！啊，大家我俾吉嘢夾俾聲啲。哇！有嘢啊！我大鈎得滯啩？都唔怕嘅，叻都係用嗰隻啊！乜鳩嚟嘅呢個？哎呀！大嘢嚟嘅喎！海螺佢食魚仔啊！頭先食咗條魚仔3次。搞多隻，哇！哦！喂，中！我仲咬實啫喎！哇！嚼低佢呢個，哇！唔使驚啦，哎呀，8鳩咗成條線做，唔係彈鈎啊，成條線8鳩咗啊！哇！有啲力喎嚇，依家翻嚟掹。唔知啊，睇唔到仲未？泥鯭嚟嘅，我又花泥鯭添。我又花泥鯭嚟。係咯，咁好力。哇！撈機真係重啊！咩撈機啊？呢個咩名？嚇？咩撈機好鬼重係嘛？哇！個撈機重到啊！幾個鐘嚟㗎嘛？係啊。得啦，又有見到啲星點。哇！你個撚嘢嗰度，哇！
魚嚟㗎真係。喂，揸多啲，揸多啲，揸多啲。魚係咩啊？咩魚啊？個個仲識釣，得我冇。啊！佢真係游晒呢邊喎。係啊，都話全部聚晒呢邊啊！屌，我哋都邊拍邊哇！呢餅大餅喎。你好意思嘅咩？嚟！哇！最撚大餅啊！得我咋？交下氣啊！喂屌！哇，勁嘢嚟嘅喎。翻嚟掹嘅嗰度係。唔係我話你留俾我釣喎。佢講嘢都好順嘅。哇！有啲力喎。好大餅喎。翻嚟掹嚟，係嘛？係啊，翻嚟掹。喂，黃立倉喎，唔係。係翻嚟掹，哇！呢餅大餅。之後話留俾我，又釣咗上嚟啦。順勢翻去留意啊！你老味，人哋講好咗，每度都有一條啦，每度都有幾條㗎，大佬啊！讓下佢咯，屌你唔係點啊？我驚佢爆嘴嘅。喂，cầm標你。屌你由頭到尾都係個人勁，你又話你個釣組勁。哎呀，唔撚晒啊！呢單嘢點啊？哎呀！哦！難得有粗嘢，唉，割鳩咗。我起嚟啦！行前啲。知魚。要留飛啊！要啊，呢個就要，得嚟自己嚟。牛逼啊！今次唔放過你啊！屌！嗱，每用我一次撈飛收10蚊啊！冇用啊！哇，靚石炮，石炮。不過頭先嗰條仲大條。石蚌仔啫，好細條，係嘛？真係20蚊隻喎！我冇咩。咩魚嚟㗎？泥鯭嚟嘅。巴泥鯭，哇！多條巴泥鯭喎。哎呀，嚟！我得條，唉。哇！咁大條嘅你嚟嗎？係啊。呢
聽唔聽啊？係啦，你要啦咁嗱？你都唔要啦啲人啦。我幫你學邊個？我哋學。哇！呢個條係乜大條啊？冇咗啦。果皮蒸花檸檬，花檸檬我都係基調第一次見。蝦燈股。手小菜蒸魚一餐飯。